係今日喺個2026年7月31日嘅公證法。哎呀，公字邊冇聲嘅點解？開始啊！哦，錄緊影㗎啦，直到。
還是誒可能你要甩一甩個藍牙，因為又係收唔到聲。都係收唔到。都係有少少窒下。
OK。
咁大家而家就係諗住想換對象。咁我哋咧而家將呢個水咧，誒做一個我發現真係唔知係個電話定係個藍牙問題，頭先又係收唔到聲。哦，咁你而家我唔知喎，我講有冇？冇用藍牙噶咯喎，我冇用藍牙喎。係咪？但係係啊，收都係窒下收唔好，唔知係咪香港都，因為香港嘅黑就係應該就係黑雨，落咗好多個鐘頭雨啦已經。係咩？我泰國尋晚都落咗好大雨啊！我嗰個嗯，嗰個咩啊後院嗰度咧係即係僭建出嚟咧，有個簷篷咁啊，變咗一個健身房咁。係。咁樣咧嗰度都有少少流水咁樣，即係好大先會流水。但你而家又冇嘢嘅喎，可能係咪真係太，跟住如果就咁用呢部機嗰個距離太遠，就收唔到。啊咁樣咁渣噶，搬翻入市區啦，唔係啊，話你嗰邊，我唔知阿師姐聽唔聽到啊？係咩？我就啊，唔係，因為正常如果係我網絡，你而家講嘢我都應該聽唔到噶嘛。頭先唔係喎，頭先係真係收唔到聲。全程都冇聲咩？係啊，我一陣晏啲 upload 翻睇下，再睇翻嗰個 Zoom 個錄影睇下聽唔聽到。收唔唔係喎，到聲啦，好似我冇，因為隻網腳。我冇用藍牙噶咯喎，已經我就咁唔知喎，用內置嗰個咪。唔知，到時睇翻先，我哋再研究下點樣處理。嗯，下個月睇下換，我哋 sponsor 你換個藍牙耳機。係啊，冇人 sponsor 我藍牙機壞咗啦，點算好啊？好咁啊！而家帶大家去好快咁樣去睇一睇嗰個廟嘅大雄寶殿個進度如何啊？我哋每個月咧都有呢個 update 嘅。啊，睇下今個月有進度又去到如何啦？呢有個事不利啊！咁啊，啱啱咧，阿師傅咧就同我講，佢話咧，誒我哋咧就咩啊？佢得到呢一個嗰啲叫咩啊？即係真人嘅一啲，即係高級啲嘅真人啊，應該係管下佢哋依家廟嘅另外一啲嘅高層次嘅真人啊。咁佢就咧，即係批咗咧，就種一啲樹咧，就話見唔到啊？種一啲樹咧喺度咁樣噶，見到前面啊，咁啊有啲樹咧就新種，咁啊應該呢度呢邊都有啲，呢啲見啦，
啱啱擺落去嘅。係喎係喎，咁佢話咧會不如上邊種樹都要咧寫翻，批種嘅真係。係啊，咁你要買噶嘛，你要用錢就要買啦。係係啊，啊，啲樹好貴嘅。咁佢話咧佢話其中咧有一棵咧就寫我哋呢個我哋所有人嘅名啦，係啦，即係都唔係話俾個名啊，即係總之係我哋呢一個組別嘅咁樣咯。哦，真係好啊！咁我哋如果大家有因為我哋興趣，我哋每個你都有月都時間可以去。係係啊，我哋每個月都有。講真咧，阿師傅話咧，我哋咁有心咧，都有幫我哋準備咗一棵樹咁樣啊。今日咧，我好大嘅進展啊！大家見唔到咧好嘅，嗰個地基咧個底係柱喎嗰度，中流砥柱啊，呢個叫做係已經有唔同咗啦。係喎，好靚喎，咁樣整。係啊係啊，好靚。咁但係咧中間咧一格格咧呢啲留空咗嘅位置係點樣樣咧，我就唔知道啦，就幻想唔到係究竟係點樣樣。我哋不過咧，期待下依家咧就下個月可能有整到整係啦，新。會唔會係整翻啲即係窗口喺度咁樣咧？定點樣樣就唔知道。同埋帶大家好快咁樣行個圈啊，咁個月都有進展嘅，我哋係啊，即係都俾大家望一望嗰個情況。咁呢個樓梯又修葺咗嚟啦，啊，鋪咗一啲呢啲咁樣嘅石碎嘅地面，只要睇唔睇得清楚啦，因為我呢度慢太嘅，我睇唔清楚啊都 啊，OK 啊，係因為我畫面係反光太光嘅，好啲咯。反而頭先喺入面暗咧，即係睇係念經嗰時暗咧，就反而睇得唔係咁清楚。你而家夠光，你都睇得清楚啲。因為其實啱啱個環境係比較背光嘅，後邊有個窗口就係啊，係入咗啲光，咁但係前邊咧啲真人冇燈打噶嘛，咁所以就係係啲啦。啊，仲有呢一個波比喎嚇，雞叫啊，同埋拉西係咩？喺度啊，係喎，係啊。嗱，咁嗱呢一邊咧，佢嗰啲樓梯咧就未整嘅，應該嚟緊咧就會有啲工程咁樣啦。見到嗰個門框呢一度咧，係係啦，呢度都修葺過嚟啦，係咪一個心形咁樣係咁樣咯？咁嗱，依家咧佢嗰個門口咧就封咗嘅，因為依家係準備出邊樓梯呢一 part 咧，咁佢就將嗰條暫時封咗先，係啦，費事啲塵啊塵土飛嘅飛晒入去，又要再清。係。咁啊，依家咧門技術啊！口有啲我哋今次見到一個大嗰啲象，裝修工人。係啦，同埋咧呢個不鏽鋼呢個扶手咧，好似之前都冇。哦冇噶冇噶，之前一定冇。依個加咗不鏽鋼扶手，方便啲殘疾人跟住就好士咧坐輪椅嗰啲咧可以從呢邊上去啦。快。呢個都係一個關愛嘅設計啊嚇。因為要講關愛，你哋先明白噶嘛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威歧視㗎香港，我哋係要好有呢個平等嘅概念。係啦。咁啊呢度咧個環境相當之好啊，一大片綠油油嘅呢一個稻米田啊。咁如果咧好似之前咧，我有個牌友啦，就嚟呢度出街咧，就係呢個 view 噶啦，呢個表幾好啊！係啦。咁呢啲屋仔咧就係俾佢哋住嘅地方啦。咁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呢度體驗一下人類嘅生活，一定要加緊啲，即係住一晚，着住件白色嘅白衫白，跟啲和尚出去拜。咁啊，晚上咧，你哋就可以喺呢個咁靚嘅環境咧，喺度住一個晚上。係啊，講到呢一度咧，我哋成日都話咧要組個團過嚟，唔知幾時。等我個仔大個先啦。而家你啊，即係我一路同你講直播嘅時候，佢而家又喺度擒啦。
一隻手咧啊，手拎住我電話同你講嘢啦，一隻手咧就好抱住佢，因為個琴高咗啦，已經嗌人係，咁你應該帶埋佢一齊過嚟嬲啊嘛，係咪啊？你。哇！我如果佢過嚟，我要帶佢去揾龍撲銀銀㗎啦，即係我真係要問下師傅，佢係咪由細到大自己喺度拜口令咧，所以成隻馬騮咁啊而家。佢真係超勁喎，呢隻馬騮咁嘅喎。係啦，唉，心痕係，所以真係奉勸大家玩就細路生仔，好大責任生。係嘛？係啦，咁我哋完結咗啦，今日係啦，好，咁啊，相當咁啊，之今日大家多謝咁多位嘅參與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就繼續係啦，我哋一齊扶持間寺廟啦，咁啊，大家就越嚟越好啦。我哋一邊係琴日有個師兄先有講，係我哋一邊就帶佛牌，一邊我哋做善事咁樣啦。咁我哋做呢個善事咧，係都非常之好。幫佛牌加持我哋做善事就係，係啦，好，咁啊，今日辛苦晒楊公子，咁我哋下個月再帶大家嚟寺廟睇睇啦。好啦，好，辛苦晒，拜拜。拜拜。